同大家介紹做酒樓嘅叉燒包。點心師傅咧一入行咧就要學噶啦，除咗揦口餡之後咧，跟住咧就要企喺台嗰度學執。初咧就唔識嘅，個個都唔識噶啦，就跟住睇住人哋執，慢慢執。咁啊，再唔識咧就要等收工啊，自己攞個包皮嚟練㗎，慢慢嚟執嗰啲雲。咁啊，酒樓點樣分工嘅咧？其實一個點心部分得好細嘅。合行咧學揦餡啦，跟住有個蒸籠啦、蒸熟籠啦，跟住有腸粉啦，跟住有煎炸師傅煮餡噶啦。案板咧就最起碼有3個人噶啦，一個就正宗案板師傅，兩個執嘅咧就叫畢業式。咁跟住咧就正主管、副主管，跟住就叫做撈餡。咁一個點心部咧起碼都有呢幾個職位噶啦。負責整叉燒包呢個師傅咧叫做案板師傅。哇！咁酒樓分工都分得好細嘅喎。分得好細㗎，所以我哋食一個點心咧真係唔容易嘅，好多人手做出嚟嘅。咁啊，點樣為之一個好嘅叉燒包呢？呢度總要發得好，要有爆開3條紋，跟住咧嗰啲線條咧要發到一條條比較直有紋理嘅，嗰啲餡咧就有半流出嚟㗎。咁呢個為之比較好嘅叉燒包。整叉燒包嘅材料咧，我而家咧就現成整好咗俾大家睇㗎啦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叉燒，係人識啦。咁啊切好咗，跟住咧就要剷個芡，咁就用香料。咩叫為之剷個芡啊？爆香嗰啲薑葱香料啊，跟住咧就加啲味同埋粉埋個鑊，咁啊叫做芡啦。咁啊就撈埋啲叉燒落去，就變成咗呢個。就變成一個餡啦。就變成個叉燒包餡，咁就用嚟執得㗎啦。得幾樣材料嘅啫，但係整起上嚟應該都唔簡單㗎嘛。整起上嚟都比較多功夫㗎，因為時間關係，我已經做好咗一份喺度俾大家睇㗎啦。咁而家我哋就開始做叉燒包。超市度買到嗰啲低筋麵粉啊，千祈唔好買錯啊！麵粉有分高筋同低筋嘅。即係低筋咧就係做叉燒包嘅，高筋係做餐包嘅。第一步驟咧就叫做豆種，即係先將嗰啲麵粉咧發酵10個鐘。咁個份量咧就係2份麵粉就1份水，咁啊摻埋就搞掂㗎啦。咁就用條濕布冚住就發酵10個鐘。咁第二朝就攞出嚟用就得㗎啦。2兩麵粉咧就係咁，即係1兩水嘅啫。咁點解你會用呢一個咁啊等埋摻嘅稱嘅？屋企你有咩磅都用，可以用電子磅嘅。酒樓用呢啲呢隻稱啊，酒樓啊，嗰啲稱咧就係16兩嘅。你啲電子磅呢個計數咧，即係夠識嘅計開嘅啦。咁你撈幾耐啊？咁就攪勻佢得㗎啦，即係猜到佢圓滑就得㗎啦。搞掂咗就用條濕布冚住發酵10個鐘，咁啊就搞掂㗎啦。用個濕布輕輕濕佢，因為佢要水分要發酵嘅。因為如果冇水分咧，佢就乾就咁冚住，咁就擺喺度，擺有少少溫度嘅地方，咁啊就發酵10個鐘。第二朝就拎出嚟，就下個步驟啦。陣間再講下個步驟啦。咁低筋同高筋嘅分別係咩啊？個筋係咩嚟㗎？筋度咧就係因為叫你高筋粉咧，就係麵包咧叉燒包咧就發唔開㗎，即係嗰啲泡豆係唔夠力㗎。咁高筋咧就係做麵包嘅，做餐包啊做嘢，但係要用機械，因為屋企咧做唔到，因為嗰啲高筋粉咧係好硬嘅，要用好多力啊，要先至猜得到出嚟嘅。呢個咧就係琴晚發現一斤重，我就稱4兩糖落去，基本上4兩糖。咁就要打開嘅啦。喺酒樓咧就有機打嘅，屋企而家冇咧，我就用手打啦。就加啲食粉，即係梳打粉，中和翻嘅酸味先。我哋行咧叫食粉，一斤咧就用2錢啦。咁啊，家庭咧就冇就用隻手啦。喺酒樓咧就有部機嘅，咁啊打到佢鬆。要打幾耐啊？你打到佢全部鬆為止，即係打到啲糖同埋麵粉要融埋一齊。好，咁你繼續打啦。打後跟下一個步驟咧，稱乾粉啦。1斤重咧，4兩乾粉，4兩糖，4兩乾粉啊，咁啊撈埋得噶啦。今日搞掂啦。跟住稱泡打，呢個泡打粉
咁啊1斤粽咧就3錢包蛋。都唔簡單喎，老豆。係啊，好複雜嘅過程啊。好啦，而家基本步驟已經做好晒啦，準備猜埋佢得㗎啦。開始做啦，只猜埋個粉就得㗎。而家基本步驟做好。而家先至啱啱仲猜緊粉咋？而家嗰啲粉係未溶㗎嘛，如果要猜埋先再出牌。哇，有排搞喎咁。而家就出底汁包咯，呢啲包底紙。我墊住個包個底。墊住個包底㗎。可以喺邊度買咧？超市都有得賣。呢啲酥棍同埋餡條咧就全部油麻地廟街嗰度乜都有㗎啦。1斤粉而家酒樓咧就做到30個包㗎啦。叉燒包係甜㗎嘛？叉燒包係屬於甜包。叉燒包係甜包，雞包仔咧就叫鹹包。而家可以啦，攪勻咗啦。咁樣就叫攪勻咗啊？攪勻咗啦，而家就可以㗎啦，攪到咁啦，跟住咧就撈落去就猜勻佢得㗎啦。大家記得戴手套啦。呢啲冇咩人戴手套嘅，酒樓都全部都要用手㗎啦，因為你仲要蒸㗎嘛，蒸嗰好高溫度嘅。咁而家呢嚿皮就係佢整好咗啦。而家整好咗啦，開始做啦。點樣為之好啊？要猜到圓滑，即係睇到呢嚿面，即係所有材料撈埋一齊先得咯。即係撈得好勻勻。撈到勻勻為止咯。所以酒樓要用機器最咁嘅原因啦，因為用人手太辛苦咯。呢啲係咁上下7錢㗎。呢個磅點睇啊？5錢、6錢、7錢，2到錢啦，即係最細嘅單位啦。10個一籠啊！點解呢個籠係特別大嘅？同平時酒樓見到啲蒸籠。平時酒樓嗰啲係3個，因為一酒樓就用大籠嘅，30幾個一籠嘅，呢啲就開皮。咁樣就叫開皮。係啦，你開口個皮即係做到個包㗎嘛。咁呢個厚薄點樣決定啊？呢啲靠經驗就差唔多啦，即係自己屋企整冇咩所謂嘅。中式煮嘢食全部都係靠經驗。係啊，而家開始執啦。即係將呢個餡擺入去個皮裏邊。靠技巧啦，執嘅技巧啦。咁要擺幾多啊？哦，你講緊點樣包埋佢？睇住隻手。有冇話幾多摺㗎13摺到10摺到啦。10摺、13摺，都係憑經驗係咪？你冇標準。今日搞掂咗一個包，搞掂咗。點解會黐得埋嘅？用力揸埋嘢啊！哦，所以就蒸完之後佢就會爆開啦。係啊。平時酒樓一日要做幾多個？睇嗰間酒樓嘅大細咯。電話響啊！睇下電話。如果大酒樓咧，一般都要做20籠。20個大籠。係啊，20個大籠啊。一個大籠30幾隻啊嘛。係啊，32隻咯。呢位嘢係提供嘅糖錢俾你㗎，我姓女。刪咗嘅。通常一個師傅要幾耐先至學得識㗎？好快速咁樣揸埋個包咧？都要1年半載嘅，即係睇到容易都唔係容易嘅。好，咁你有10個喺度。10個，啱啱好10個啦。我要打10個。要蒸幾耐？6分鐘。6分鐘，猛火。咁我較時間啦。